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天氣開始涼啊，最適合咧就食燒肉噶啦。今日就去咗間放題店嗰度咧，除咗食啲靚嘅牛肉之外咧，仲有活燒鰻魚同埋海鮮食啊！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記得點訂閱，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每一次精彩嘅內容啦。先講下交通路線先，喺羅湖口岸過關之後咧，搭地鐵1號線就可以直接去到購物公園站。福田口岸過關咧，就可以搭地鐵4號線去到會展中心站，然之後轉1號線就可以去到購物公園站。喺 C 出口上咗地面之後咧，就睇正面方向向前行。咁喺左手邊咧就係 Coco Park 商場嚟嘅，食完飯咧就可以去行下街啦。咁行到十字路口，然之後咧我哋就過對面馬路，然之後咧向前直行啊。咁我哋會經過咧購物公園酒吧街嘅。然之後咧行前少少，轉右手面就會見到呢一座啡色圓拱形嘅大廈。咁我哋今日就喺呢度食飯嘅。咁我哋就喺扶手電梯啦，上1層啦，上到去之後咧就轉左手邊，然之後就直入去，就會見到今日我哋食飯嘅地方牛醬屋。呢間係燒肉嘅專門店嚟嘅。咁呢度有放題食啦。我係好中意呢度嘅裝修啊！一入到去咧，以為自己去咗日本啊，因為啲裝修咧全部都係日本風格。有啲房間啦，咁啊有啲私隱度啦，大廳嘅位置咧有一部分咧仲係靠窗噶，咁啊非常之開揚。另外其他嘅裝飾咧，真係唔講啊，真係以為自己去日本啊！嗱，呢度嘅燒肉咧係任飲任食2小時，仲有咧呢度人民幣就改埋1對1。飲品方面咧，凍嘅茶、汽水、果汁啊、啤酒啦、清酒、梅酒咧都係任飲嘅。呢度咧都有個經濟啲嘅餐啦，就228蚊啦。咁啊，全部嘅肉咧嗱喺呢張相入邊咧，全部有晒噶啦。咁啊，後邊都有嘅，後邊都有好多嘅菜式可以點嘅。另外啦，如果想食得豐富啲啦，咁呢本餐牌上面咧就係288蚊。咁啊，多咗好多款嘅牛肉嘅，有鰻魚啦，而且佢牛肉嘅款式咧係多咗好多嘅。咁可以喺度揀啦，羊扒都有啊，好多啊！呢度咧有3杯飲啊，幾大杯。今日咧我哋嚟呢度食放題啊，幾多牛肉，又有海鮮，仲有活鰻魚啊，非常之豐富啊！呢度咧係用真炭火燒烤啊，燒出嚟咧更加有風味啊！我哋首先咧就燒咗個牛小排先啊，擺喺度啊！呢度咧可以自己燒啦，因為自己燒有自己燒嘅風味啊！哇，都好靚啊塊牛小排！哇，啲牛小排燒得好靚啊！試一塊牛小排先，哇，幾靚燒得，好正啊！好香牛肉味啊，同埋咧好油潤，食落去好舒服，好舒服啊！啲牛肉咧可以用啲生菜啊、泡菜咧包埋一齊。加埋落去一齊食啊！然之後咧，加返啲醬粉，咁啊一齊食咧，更加美味啊！哇，好香啊！咁樣食呢個雪花牛排啊，幾大塊，幾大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塊雪花牛排喺度燒得，嗰啲牛味咧升上嚟好香啊！哇，兩面反下去啊！塊雪花牛排，哇，好多煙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呢度咧都有把鉸剪咧，可以剪細啲去啦。咁啊食嘅時候咧就方便啲啊！啲雪花牛排燒完，剪咗細細嚿，燒得咧就非常之香啊！因為佢係用炭火燒啦，所以燒出嚟嗰個味道咧係特別香噶。點少少汁，因為本身佢呢個牛肉咧係冇醃過味嘅，咁所以嗰個牛肉本身個味咧就比較濃味啲啊！點埋啲燒汁食咧，非常之香。我中意佢冇啲撈咗嘅味咧，個牛肉味好濃。而家燒鰻魚啊，呢啲係活鰻魚嚟噶。睇我哋自己啲功夫得唔得先啊？多數都係咧，人哋幫我哋燒嘅。今次咧試下自己燒啊！自己燒咧就要注意啦，燒嘅時候咧就係燒肉嗰邊先嘅，燒完肉然之後先燒皮嘅。燒到咁上下咧，就可以反轉個鰻魚燒埋個皮嗰邊啦。哇，燒到好金黃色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一陣燒香晒兩邊之後咧，就可以加埋啲汁啦，一齊再燒嘅。燒到咁上下呢啲鰻魚咧就點埋啲醬，
然之後咧就再燒下佢，咁就非常之好食噶啦。個鰻魚我哋自己燒啊，都燒得幾靚啊！哇，睇到都好有食慾啊！呢啲鰻魚咧係活鰻魚嚟嘅，新鮮鰻魚啊！佢啲肉咧好厚嘅。我第一次燒鰻魚都幾成功喎，個皮都燒得脆，同埋佢啲肉咧比較厚身啲。佢呢個肉咧係爽口嗰隻，唔錯啊！嗱，如果中意包紫菜食嘅話咧，可以同服務員講啦，攞翻碟紫菜，然之後咧我嚟包住個鰻魚食嘅。個鰻魚咧可以包埋個紫菜咁樣一齊食啊，就更加惹味。我哋可以燒埋啲蠔啊，啲蠔咧大大隻啊，咁啊燒啲蠔咧要少時間啦。啲蠔咧燒到啊，嗰啲水係咁卜卜卜卜卜咁樣，好得意啊！啲蠔咧都得啦，燒到脹卜卜啊！幾靚，脹卜卜噶，食落去咧係好 creamy 啊，非常之嫩滑啊！嗰個肉咧係好厚啊，同埋個蠔味咧都好夠啊！燒埋啲牛脷先，呢啲牛脷咧好厚切嘅。都唔使燒太耐啊，同埋咧有把鉸剪嘛，可以剪開佢嚟燒啦一陣。燒牛脷嘅時候咧，燒埋啲蝦先。呢隻黑虎蝦嚟嘅，哇，好滑啊！擺埋落去側邊嗰度燒啊！隻黑虎蝦都好大隻喎。翻下啲牛脷先啊！燒緊啲蝦嘅時候，哇，好靚啊，金黃色㗎！哇，啲煙幾勁啊！啲牛脷咧比較厚身啊，所以咧剪下佢好啲。咁啊，會容易燒得熟啲啊！哇，呢個牛脷好爽喎，好香牛味啊！呢個牛脷咧，點啲汁食啊！點咗汁之後咧，仲惹味啊！同埋真係好爽啊！口切呢個，我開頭驚佢韌添啊，原來一啲都唔韌啊，食落去爽噶。啲牛脷好食啊！啲黑虎蝦燒出嚟好靚啊，紅當當咁樣啊！呢個黑虎蝦咧，個味咧會比較濃啲，同埋佢個肉咧係比較爽嘅。呢個多春魚咧係煮熟咗先出嚟嘅，咁所以係唔使整噶啦。咁啊，點啲沙律醬先。個多春魚咧，佢已經有啲鹽噶啦，即係鹹鹹地啊。加啲沙律醬落去咧，就已經夠晒味啊。同埋啲肉咧好嫩喎，佢燒到咧佢面頭係脆脆地嘅，入面啲肉咧就好嫩滑嘅。而家燒埋啲牛仔骨先啊！呢個係黑椒牛仔骨啦，有啲黑椒喺上面噶啦。嗰啲牛仔骨燒得好靚啦，個油脂喺度滋滋聲咁樣啊！啲牛仔骨燒好上嚟啊，好靚啊！去街市買牛仔骨都好貴啊，買到而家好濃牛味，好香，同埋佢加咗啲黑椒喺度咧，仲香啊！少少肥肥地，所以啲肉咧都夠滑嘅。我燒埋啲牛板腱先。啲牛板腱好大片啊！牛板腱個脂肪咧就少啲嘅，嗰個牛嘅濃味咧係比較濃啲啦。我都幾中意食牛板腱噶。揀下啲牛板腱先啊！如果中意食香啲嘅話咧，可以再燒燶啲咯。呢度啲牛肉咧都係邊一個部位都好咧，嗰個牛嘅味道係好濃郁嘅。啲牛板腱都燒好啦，好大塊啊！哇，成隻手掌咁大塊啊！好，加埋落啲菜一齊食。個牛板腱嗰個肉咧係比較有質感啲嘅，因為佢脂肪唔會話好多，所以佢唔係話好嫩滑嗰種，但係咧佢係比較結實一啲啦，有質感啦，所以唔同口感咯。有個橫膈膜啊！呢個橫膈膜咧都厚身嘅喎，燒出嚟啲顏色睇下幾靚。中間咧都緊緊熟咁樣啊！搞掂啦，燒好啦啲牛肉，相當之唔錯啊！見到都流口水啊，幾靚，仲有啲煙喺度啊！哇！呢個橫膈膜冇得頂啊！油香味好重，牛味又好重，食落去咧又夠多汁，哇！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個一定要食啊！燒埋個魷魚先，即係魷魚都好大隻啊，放埋落去燒啊！
啲魷魚一個個圈咁樣啊，好得意啊！哇，啲魷魚燒到金黃色噶，同埋咧佢係好厚切啊！我完全冇點汁咧，可以食到嗰啲魷魚嗰啲鮮味啦，同埋好厚身咧，食落去彈牙爽口啊！蘑菇啊，燒咗出嚟幾多汁，最中意食燒蘑菇咧，佢入邊就有呢啲汁啊，可以當湯飲啊！個蘑菇好鮮甜啊，同埋啲水咧好好飲啊！食完晒啲燒肉咧，食翻個甜品啊！呢度有雪糕食噶，呢個咧就係香草味雪糕啊！呢個雪糕咧牛奶味嘅，有少少香草味，都幾香幾滑啊！呢間放題店靚嘅牛肉咧款式都好多啊，仲有活鰻魚同埋海鮮食啊，大家可以去試下。睇完條片記得幫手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啊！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多謝大家嘅支持，拜拜。